Lesson 3. Meeting people. 第3課，請問你貴姓？我姓李，你呢？我姓張。你嚟咗香港幾耐？我嚟咗4日。哎呀，4日，你識講中國話？少少。你嚟香港做生意係嗎？唔係，我嚟讀書。你嚟讀乜嘢書？我嚟讀中文，學講廣東話。邊個嚟？係我太太同埋我啲細蚊仔。呢位係李先生。張太太識講英文嗎？我唔識講，我識聽少少。你哋喺邊處住？我哋喺九龍住，你呢？我喺灣仔住。哎呀，我哋要返去食飯啦，再見。再見。